live. You are now live. 我睇唔睇 mute 㗎？我唔使。你唔使 mute 啊？都話你唔食 mute 咯。等陣啊。裝人。OK, send request。send 咗。你 accept 咗阿蛋先。有分別咩？你都係逐逐。哦，即係讀。係啊，好似即係大家睇落冇咁亂咯。我撳咗啦，你要撳掣啊！我 friend 佢入咗嚟先。再撳多次，再撳多次。EGG declined. Wait a second. OK， 到我啦。Hi。你唔使轉你嘅 filter 咩 ？EGG 要。本身都喺邊啊 ？Where？好難揾啊 ，Pink Tea 真係。咦？你哋使唔使 mute 定 G 嗰個？我 mute 咗啦，係揾唔到 Pink Tea，所以佢個 Pink Tea。我啊哋好中意 Pink Tea。點解冇咗？你再 request 啊？唔好意思啊，我哋嗰啲故障。你 send request 俾我嘅，係得，send request 得，好好笑。喂，我撳啦。哇！好似個 CCTV 咁。係啊，我覺得好搞笑。唔知大家睇個次序太係密啊！即係好似好多個自己。下面咧，你係解開咗一半啊。咁咯，咁咯。下面解開咗一半。Hello， 呢個咧，哇！呢個咁黃嘅，呢個咁假。你喺度玩 filter，點解我收得咁差嘅？但係你哋係咪同我用緊同我個 WiFi？係同我 WiFi 啊？唔住，是但。我哋係傾偈大會嘅今日，但係我哋有好多嘢 set up 咗。但係咧，我哋諗住一路傾偈，一路食下嘢啦。我哋試咗咩先？睇下有冇人。144P，我想問144P 嗰個係咪我啊？如果又係我，懷疑係我喎144P。但係我成日都有嘅喎，144P。你係因為喺你屋企嗰個 WiFi 寫144P 咪？係。嗱，我哋今日係邊個144P？準備咗啲好想食嘅嘢，跟住然之後一路食一路同大家傾偈嘅。係啦，有啲咩傾啊？我豬嚟嘅，你唔係台主嚟咩？係啦，因為咧我今日召喚咗兩位翻嚟就去食嘢啦，所以我哋咧而家就食啦。即係咪坐後少少？你個橫鏡頭係得翻得橫鏡頭咯。而家就變咗係係咯咁。係啊，嗰度又曬你衫啊！我哋挨後食咯。好啊。我可唔可以食就揀變不如搣埋隻眼揀一個。慢揀啊！你包剪就唔係喎，咁我哋要 switch 啲位置。咁不如咁啦，我 switch 啲位置，跟住你哋兩個揀一個數字9宮格咁樣咯。好啊。好啊。 9宮格咁，你合埋啊，合埋啊，合埋啊，揀個數字9宮格，我 switch 啲位置。咁即係我哋揀兩個食。揀住兩個先咯。好啊，揀兩個數字啊。好7 7 3咯4 5 6 7，哦3同7呢度。哦耶！好。咩嚟㗎？哦，唔係，講下包呢個咧，蛋卷，我想試蛋卷多啲喎。條 Swiss roll cake。我可以，我識讀啊！而家日文，オバル呢個冇日千，佢讀千喎，佢唔係天，係千晚咯。オバルティノの我諗。スイスロール，Swiss roll 係啊，佢冇 cake 㗎，佢得 Swiss roll。唔係啊，佢唔係天㗎，佢係千。Ovaltine 嚟㗎，Ovaltine 人哋個 brand name 係。咁個 cream 咧？冇 cream 字啊，咁 Swiss roll 咁樣咯，瑞士卷。食咗邊個？同一時間。同一時間。你同一時間。好。今日都着咗 Nexus 件衫，好好着 ，Yes，of course。我買咗 Nexus 帽。係啊 ，Nexus 帽，今日係勁 Nexus 嘅，我連頂帽後面都係 Nexus 嘅。咦，係我哋可以熄咗個風扇。咦，你已經食緊？好唔好食啊？同埋1食3、2、1。係咪會好食啲？點解3、2、1啊？點解3、2、1啊？開佢咯。咩開？開佢咯。你介意口水嘅咩？我第一次試。
好似邊個有啲吸引喎？唔係，等陣我哋一個一個嚟，好唔好？咩餡都嗰啲有啲混亂啦，而家。誒好，我哋咧，台主法我哋應該係一人一睇，然後一齊食嘅。係咁㗎。我幻想係咁。但我唔想喺手拿住，你俾我攞個紙巾先，遮住個 cam。唉，攞個外賣紙巾。但我哋手都掂過。唔係你手掂過冇問題。係蜜瓜包，有 cream 嗰邊。 cream 嘅蜜瓜包。真係㗎？肚餓嘅係嘛？咩？呢個係呢個係蜜瓜包。我 share 嘅，你唔係我俾佢咩？食咗啦嘛，我冇食過你呢邊啲 cream。好混亂。唔好食啊！台主幾好食係咪生日啊？Happy birthday！ ！Happy birthday to 你真係冇 you！諗住俾我食嘅喎。好好食喎！點解會我收小菜？係咪咧？有咩原因啊？我覺得我屋企個 WiFi 同我係好唔 friend 嘅咯，即係我長期喺屋企咧係用唔到 WiFi 嘅。我都係唔好攞隻手，或者手成手都係。換紙巾。喺前面咯，頭先我攞到阿蛋話哦，喺邊啊？嗰度喺嗰個嘢後面，藍色。哦，好。蜜瓜包，俾嘅有啲咩想問我哋啊？大家有啲咩想同我哋傾偈？隻蛋咧評分啊！喺呢度咧已經夾硬改個名做 cos 啦。哦，你專號餐3 cosine 10哦，係啊，佢 cos， ，cos 佢俾人夾硬改個名。係。諗住着 Nexus 3考第2次車，希望 pass。好咩？我哋係筆試定未？俾你做 comment。佢話我哋講經大會咯。咩經啊？財經定係日經定係經濟啊？ OK，經驗值 next， Nexus。我哋仲有另外一個名㗎呢個組合。我哋好捧場，佢好捧場啊！今日心情幾好，有得食。得啦，我試下呢個 Swiss roll 啦，係阿蛋係唔係好中意食嘅蜜瓜包，係咪你哋本身唔中意蜜瓜包嘅 texture 啊？但係我想講有 cream 好啲喎。俾你發現咗。你中意食冇 cream 嘅嘢㗎嘛？我中意食有 cream 嘅嘢。你不如食鹹 cream 先啦。但咁我咪就係咬咗中間個心咯。你食咗先啦，係咁多嘢講啦，點啊點啊！咁鬧人咁多嘢講啦，食嘢。俾人鬧我成日都。頂浮油冇，仲有冇機會買到？冇晒啦！我哋因為咧，我哋次次都係限量嘅，所以咧賣晒就賣晒。期待下一期咯，或者你買 Nexus 呢頂咯，呢頂都有同曲異曲之妙嘅，我覺得。同工異曲之妙。同工異曲之妙。知唔知同工異曲係咩意思？即係邊個工邊個曲？知啊？邊個啊？你講。我梗係知啦，我梗係知啦，你問我咩？你食啊？食嘅。呢個係 Swiss roll cake。叫我食嘢，唔好講嘢住。我覺得頭先個 cream 好食啲，我 feel 到我睇到個樣都覺得頭先個 cream 應該好食啲。呢個好係甜啊！冇咁誇張。好甜啊！I cannot，我都係飲翻個蓋條。咦係喎，我想呢個，我覺得用奶送呢啲，即係嗰啲其實咧，朱古力或者好 creamy 或者唔係好甜啫嘛。啲。其實我呢個已經係微甜啦，嚇好甜喎！頭先嗰個冇咁甜咯。我覺得呢個 combination 咁樣開啦，佢啲搞笑。唔係我平時咧，係咯，我都以為我記錯異曲同工。異曲同工同同工異曲係一樣㗎，啊係可以一齊用嘅。係咩？有好多四字詞語都係前後我哋嘅可以調轉㗎。 senior 話我可以默默唔出聲啦，因為我驚我錯咯。唔係係真㗎，係兩個字都用得㗎。哦，同工異曲異曲同工都用得㗎，即係其實係因為佢係咁樣嘅一個組合咯，係。我咪可以揀嘅。啊，你揀咧？但我想講咧，到你匿埋陣。哦，你洗一洗。自己洗啦，點？我哋咁樣1、2、3。其實我見到你好大興致啊！我哋留翻個勁嘢，最尾我想先食講我啱先咧，即係話我啱先平時即係我平時係中意飲微甜配方啦，已經即係豆奶咁樣。係咁但係頭先食完嗰個 Swiss roll 再加呢個奶之後，勁甜咯，真係好甜啊！有冇味？我要呢度啊，嗯，嚇，唔係會篤我喎。篤啊！我呢個，唉死啦！呢個食唔好食，唉，
唔係可能好好食啦。吉士包呢個係吉士包。幾時一齊開 live 打機啊？幾時一齊開 live 打機？我唔打機啊！正喎！有啲咩機你可以一齊？我可以開 live，你哋打機，我剪片咁。我想玩鬼嘅遊戲，我都想玩。有咩叫鬼嘅遊戲啊？即係做乜鬼啊？呢係有山挑咯，好笑嚟。個咧有啲似咧，你有冇食過有一條好腸仔包長？唔係啊，有一條好長嘅忌廉包。日本嘅人山崎嗰啲啊，即係麵包鋪有賣嗰啲咧。佢睇落唔想食咯，嗱我都講咗㗎啦。台主邀請我食第一啖，大家試下啊嘛！我哋而家打係咩都食，即係佢咩都中意食。但我永遠第一啖都係冇餡嘅。等你咬咗個餡俾我。因為話我同阿芬打機，我唔打機啊，我淨係打跑 online。同我哋打。其實我淨係打跑 online，我哋兩個玩跑 online 啦。嗱，隊仔都同我玩跑 online，你哋同唔同我玩跑 online？冇啊！你可以介紹。我打開咗一次個戶口，用咗一次玩冇計啊！唉，我覺得電腦 game 冇咁好玩，我中意有手掣。我以前玩 V，因為成日喺度打網球。唔係，我真係唔中意食包咧。其實我中意食鹹包啊！我好慘啊，咁咪嚟逼逼食包食甜包，仲要。嗱，我係台主，我哋呢度每一樣嘢食，我哋每一個人都要食至少一啖。It's a must。唔係，其實我覺得早餐嚟講係幾好食嘅，同埋佢唔甜，唔算好甜。咁係有脆脆嘅。佢個滑脆係咪？有個 crunchy 喺度。我覺得如果早餐食係幾好喎，佢唔係好甜咯，其實。我中意。我覺得唔好甜。我都覺得唔，我咪話唔係好甜啱你咯。我覺得唔係。咁呢個甜度先啱我，但係如果俾我揀嘅話，我會揀唔係歐華田嗰個 version 咯，即係呢種包佢唔係啊，係啊，呢種包唔係啊，你真係冇食過㗎？有冇食過啊？好長一條，忌廉包嗎？好長一條嗰忌廉包，好長㗎，嗰條係咁長。我知。細個睇嘅時候咁長，而家睇咁長啦。細個睇你覺得都長㗎。冇咁長啦，即係咁長咯，咁長。但係細日長過呢個，但係嗰個白色嘅忌廉好食啲啊。係啊，好啊，我覺得。好啊，我哋下次試咯，好。你啲麻隻眼紙喺度。啊好啊。我哋個進度好快。但我睇到喎，其實。喂，其實你哋放棄咗咯。哇！我攰啦。耶！咩？泡芙，其實我睇到嘅你頭先。你放翻喺呢個留翻最尾先食啦。唔係呢個最後呢個最後意思。呢個要叮啊！呢個要叮啊！唔使叮。呢個留翻最尾呢個要叮啊！叮咗先至會留心㗎，你唔叮點留心啊？最尾我哋試勻咗呢度呢排先。唉，啲人啊，唔食啊，唔食啊，要我食啊！陣間先，因為我哋每一個都未食晒㗎，因為我哋要慢慢陣飽咗。我傾下邊個好食啲係咪？係啊，好浪費啊！真係有啲。都未食。我就係叫你哋兩個嚟陪我食。係，好唔好意思。呢個 live 係Tanya自費，Tanya 揾 Cindy 媽幫手自費。係呢個係純粹自己開心。我中意呢個喎。泡芙有點解唔好食啊？我係咁好做啊！其實我一路都好想做，即係嗰啲mukbang啊，係啊，啲 ASMR。但係好多嘢都唔。所以不如我哋試下，我知啊，收音靜靜。我知啊，我知可以做咩 ASMR 啦，可以做芝士 ASMR。冇聲嘅。死啦！我哋係咪吐槽大會而家係？不嬲都係㗎啦。係喎，唔應該揀呢個。我俾啲留言遮住。其實呢個 crunch 先叫我要咁樣。你俾啲留言啫，流言蜚語。呢個係有少少凍凍地嘅感覺。我要喺你呢度再俾啲留言完全遮住。我要喺即係我上面相框出現。大家咁細佢咪俾佢啦，做咩俾我？做咩俾我食？仲有係啊，未壓佢壓咗。有少少咖啡味喎呢個。我真係㗎，咁呢個可能啱。我自己覺得。睇唔到好嘛？係喎，佢咖啡味。你入邊個啊？我入邊個？咁樣咯。誒，都睇唔到喎，原來。你個頭俾啲留唔係言 T 科，佢唔係 T 科。咩啊？近啲咁啫。唔關事啊，係佢個留言個高度係會去到你個人個高度，係喎。所以係咁我淨係可以喺上面嗰格佢。係啊，你喺上面出現。褪後少少啊。呢個係有咖啡味嘅，我覺得幾好嘅。係咯，點解嘅？
係嘛？但係佢呢個我點知啊？我知喎，我知點解？佢未我知點解啊？因為咧唔好講啲奇怪嘅嘢。唔係啊，因為佢用嚟中和歐華田嗰隻甜味。咁其餘嗰啲都要中和。咁如果佢其餘冇咧嗰啲唔使中和呢。個係咪日本版啊？係咪日本版嗰啲先有啊？呢個都係日本版，陣間冇試埋呢個日本版。我試埋先。呢個係 cake。唔係喎，但係頭先呢個好甜嘅喎，都係日本版嚟㗎。其實冇關係㗎，但係其實冇喎。其實可能係嗰啲但係就想逼我哋感覺上好似就嗱，睇嚟人都識講啊，要揾啲 crispy 嘅嘢先至可以做到 ASMR 嘅 Tiny Chan。哦，呢個咪 crunchy 咯。好嗱，今次真係 ASMR，俾你 ASMR。 crunch。我俾你 ASMR，睇你 out 咗啲乜嘢？呢個係 crunch。我睇你 out 咗啲乜嘢嚟啊？係嘛？冇腍腍地。佢個樣冇內手掂佢啊！係咯，好污糟啊！洗咗手㗎，洗咗手㗎。你走一手唔代表我食你咯喎。手指毛。有乜褪頭少少啊？哦，嗰啲人佢要 focus cam 同埋要係 ASMR 嗰啲人拍嗰啲係咁。其實我哋唔係傾偈台嘅，點解係咁食嘢？我想傾偈啊！冇聲，呢我哋咧佢都嚼啲叫無聲勝有聲。咁我哋講嘢啦，我哋講。唔好意思。Crunchy versus crispy。咁其實 crunchy 同 crispy 有咩分別啊？英文喎。crunchy 唔係 crispy 係啪嗰種咯，即係嗰啲啊。即係好似薯片啪。係 crunchy 係炸。我知啊 ，crunchy。哦，跟住我話要帶咪啊 crispy 係個咪落去先會有 A 包啊。係時候課金啦，課金買咪。咩啊？你攞啲耳機咪得咯。我冇耳機咪，但係呢個我哋都街買。 crunchy 嘅，我哋係啊，冇 crunchy 嘅。我想係咪可以我都廿啖可？以啊，但我未食到 crunch 嗰 part，即係我以為 crunch 嗰 part。哇！好甜埋啊！想同我哋我唔好分。瘋狂傾偈啊！咁你快啲問我哋問題啊！我哋好，唔好意思。有乜褪頭少少啊？我想睇啊。你睇呢個啊？哦。唔係你都會遮住，你睇呢個。點喐啫？我哋試下呢個啊！我想食 crispy 嘅嘢啊！突然間，我覺得佢嗰啲，我覺得佢嗰啲 cream 好好食嘅。我冇㗎，屋企冇零食呢個㗎。係我覺得佢嗰啲 cream 好好食。ASMR。唔係啊，我屋企冇零食㗎，所以唔會有唔 crispy 係啊，嘅嘢。上次買咗啲嚟食晒啦。我冇買零食㗎。我哋上次買咗好多。有買好多，晒。應該龍少食晒啦咁。我完全唔記得。我冇話好中意。我中意呢個喎，個 puff 呢啲我咖啡味中意。係咯，有冇蟹平餅咁啊？方打餅。佢上面唔係脆嘅喎。哦，我我想食啊！咩問題？有考雞試食啊！加油！好食喎雞。你留翻喺屋企食啊！先真係冇飲水，係啊！我係咁飲，係咁飲，係咁飲豆奶。有冇食 banana 呢啲嘢？係應該要。咩 banana？有冇食 banana？banana literally the banana。 the still banana 有冇 still banana？我好明顯就係 clear banana 啦。有 comment 話好掛住我啊！哇！數到實冇機會同曾沛慈 crossover，我都想喎。佢聽你個 cover。我唔知佢有冇聽我 cover 咯。我有聽你。因為你話佢有聽我 cover 啊？唔知喎。 Flying Talk 會唔會出歐洲玩團綜啊？哇！首先我哋呢邊有錢先？首先我哋要去到歐洲先咯。我哋未有能力去到歐洲。其次就係我哋需要更加大嘅人力去幫我哋拍呢。其實人力物力咯，主要係我哋而家嘅人力非常少，物力都非常少，所以我哋考試派咗卷。可以嘅時候同大家傾下偈。喺屋企食歐華田先。你喺今日考試派咗卷都幾滿意，恭喜晒！咁快派卷嘅咩而家？唔係啱啱考中學唔係依家考緊啫咩？中學係6月7月，因為佢哋放暑假啊嘛。係啊，而家6月頭啫嘛，所以就 suppose 係依家 exam period 應該差唔多。可能有人5月考。快嘅。去住長洲先喎，係咪？長洲 is good 啊！期待 fans meeting 有 Tanya 拉。哇！你拉啊有冇機會？你拉啊！你我好中意自己整嘅 Hojicha latte，如果可以之後整俾大家飲。
啊！我要整個 latte， 你都係 latte 係嘛？我整咩俾你？都係 latte，兩杯都係 latte。係隻 Americano，係啊，我好似拉都整。哦，係啊，有拉花，因為要拉花，所以先至要拉花。但係其實佢之後話我之茶都可以拉花。係總之熱飲都可以咯。熱飲有奶都可以咯。係啊 ，Americano 就唔。你哋已經靜靜雞開咗。呢個蒸蛋糕。好 ，next 想試下喎，好似有餡咁喎。Nexus 好好睇。Next showcase, next showcase。卡拉提啊！試下。哦，係忌廉蒸。大學生 GPA 過咗3，有冇得拍手？柯華田拉花喎，柯華田都有拉過，你有咩拉花俾我啊？柯華田拉唔拉到花？拉唔到應該。總之由奶就拉到㗎啦。唔係啊，得㗎。我夠唔夠貼身先？你個奶要有貼身。唔係啊，但係你底柯華田，即係我當即係柯華田未到好啦。呢啲沖出嚟嘅嘢全部都係用到係奶，即係奶係用到嘅。唔係，其實你咁咪拉唔你個風夠。我即係要風。哦 s o r r y 佢嗰個啊嘛係咪啊？嗰個。即係 ASMR 㗎。嗰個咧係擺到整熱嗰個奶嘅嗰啲 steam 嗰啲聲音嚟。係啊。咁佢幾時？咁係個嗰個。哦，哦，即係佢係同符係同一時間嘅。符啊，唔係啊，分開開㗎。有個符㗎嘛？符係整凍 cream 嗰陣時。哦。whip 喺度。咁熱係咁熱咪就點樣打你要拉花咧係整熱佢，然後你托高啲，等佢符嗰陣時候咧可以打得密啲嗰啲 foam。即係咧 whipping cream 同 foam 係兩樣嘢。whip 就係你 whip 起嗰啲。唔係，但係其實佢都你風都係用啲口少符打啫嘛，你都用符係咯，打啫嘛。我唔需要用攪機去。咁你用咩整到佢有符？用佢就係攞就得。咁你頭先又話係加熱佢嘅，我頭先問你係咪用？加熱同切你可以切熱嗰啲奶，然後整到佢 foamy。然後 whipping cream 就係 for 你凍嘅，你就可以將甜。或者你整嗰啲凍嘅啦，你想佢成塊喺上面都係 whipping cream。Sodas 咧，我哋呢個係以星馳 live 嚟。我有 switch 咯，但係冇 switch。Swish。切咗未啊？未啊，睇落都唔係好想食。 OK 㗎。OK。我唔中意食乾真嘅嘢。唔係佢唔中意食甜嘢。係啊。有 cream 嘅喎。你可唔可以教拉花？拉極都拉唔到啊！佢都渣嘅咋。佢都可以更好咯，佢拉花，佢上次拉失敗咗，所以我冇 po 出嚟。但我成功咗佢嗰個咯，即係我都唔係下下成功。係 lucky。我係 lucky。不如開間 coffee shop 啊！6月仲有冇得見？有冇啊？有啊！有。 6月少見。幾好食喎呢個，一似馬拉糕咁。如果我哋開間 coffee shop，我可以做咩咧？我可以幫手畫嗰個 coffee shop 咯。畫 coffee shop 啲咩啊？唔係啊，你可以整，你你可以整 coffee shop 嘅杯啊！哦，成間 coffee shop 嘅杯都係你嘅，咁你可以擺埋啲杯喺嗰度賣。因為佢咧整好多，而家整好多陶瓷杯啦。但係咧，佢屋企根本就唔使用咁多杯。你又話整個俾我嘅？未啊，要時間，要時間㗎，時間就是金錢啊！你有冇金錢成本啊？時間成本。講咗好耐，佢都冇俾我。時佢間話我整一個杯都要成個幾月啊！咁耐㗎？唔係因為我唔係好密上堂，同埋咧因為佢要乾，係啦，佢乾完之後又要燒，燒完又要乾，乾完又要燒，燒完又要乾，乾完咁其實呢燒個 total 係乾完即係總之有嚿濕咗嘅泥啦，然燒之後之後咧喺度整啦，跟住就要等佢乾，即係等佢自己乾透，跟住然之後就攞去燒啦，燒係燒，如果唔係佢就裂啦。咁你燒完出嚟咧就係一個素杯咁樣啦。係。咁然之後要上色，上色完之後又要等佢乾，跟住又要等佢燒，乾跟住又要燒又要乾。咁咯。其實咧呢個乾完又要燒，燒完又要乾咧，好似好煩啊！4 拜拜。我哋而家3個都4邊個係啊？我3個。唔好意思，入邊。默默做 gym 喎，我冇默默做 gym，sorry。我哋光明正大做 gym。
唔係啊，默默啊，唔係默默啊，哦，默默默默 like frequently。近排做多咗運動，開心。叮咚咚叮叮叮咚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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叮。我咧，不如我哋挑戰一下咧，大家將啲留言咧讀出嚟嗰個留言，我哋唔用廣東話讀，我哋用其他所有乜嘢語言都得，即係要 translate it into English 又得啦 ，Japanese 又得啦。咁嘅難題我咧，我主要係聽你講英文，點解？跟住你就可以講日文。咁我唔係，我就可以講，我可以講閩南話。哦，係啊，係。你哋想唔想睇我哋做啲咁嘅嘢？唔係，我覺得幾好喎。我覺得佢哋唔想。我覺得佢哋想睇喎。好啊，默默啊，Tanya dumbbell stands very nice。我知，你講國語，你講國語。知唔知等我先？客家話嚇唔識啊！問咯，你學緊日文啊嘛？爬杯啊！你留言出嚟喎，有我諗緊，我係啊，佢講係咩？收，未睇到添。點知啊？唔係，真係韓文。難ですか？難似唔係喎，難你講韓文？唔係我諗緊日文啦，佢講緊。難係，但難都有。難ですか？難です。難。私是唔知咩？我睇得好埋嘅呢個。騎呢？騎呢？卡哇伊。騎呢？騎呢？哦，騎呢嘅日文係咩啊？騎呢奇怪。我家私係咪啊？我家私咧係咩啊？係咁係咩啊？韓文嘅騎呢咧？我家私唔記得。突然之間醒唔起喎。奇怪。醫生嘅。但呢個係奇怪咯，唔係騎呢。卵が好き。卵が好き。我想講日韓都識啲啦，但係日韓都唔叻咯。英文，我英文。Wanna see secondary school. Form two illness. Form two patients. 邊係咪 hand？中意做啲wanna see form two patient doing form two stuff。我覺得有啲劇。我覺得好好笑啊！呢個下波呀個手機咩啊？係叫做日文啊 hand。變態奶人啊！我想知失落的薔薇花嘅其他語言係乜嘢？我哋 let's do it。薔薇其實薔薇花英文係咩啊？薔薇 Rose。That's rose。薔薇花係薔薇係 rose。OK， Rose。咁樣可以再失落啊！咁我會講話 Lonely and depressed rose。 lonely and depressed rose。唔夠。Depressed sorrowful rose。sorrowful rose。得得。sorrowful rose。sorrowful。如果係閩南話係咩咧？我哋會有唔開心呢個字咯。我有唔歡喜。日文係咩啊？唔歡喜。Rose 唔係前面。唔歡喜好似唔歡喜嘅喎，其實。唔歡喜係唔歡喜唔開心。upset 係。咁唔歡喜玫瑰啊！玫瑰。何が好き？チョコミントよりもあなた。係。吳兆軒，我哋好跳掣喎，佢話我哋。係咩？跳掣應該係咩講翻 jump button。其他唔識。玫瑰會啊，其實一定係講埋個花。玫瑰會，都係無花喜嘅玫瑰會。玫瑰花。
呢個係 rhyme。即係玫瑰希，玫瑰係梅花希，梅花希，梅花希嘅玫瑰花。點解我講閩南文咁低音？玫瑰希。梅花。我想講咧，我前幾日同之前喺度討論呢個問題。我哋講唔同文語言嘅時候，我咧係啊，有唔同聲量，我入聲調、音調、pitch，唔同 key，tone and pitch 邊個 key 啊？C key 定 D key？假 key。卡 key 跟住我講日文嘅時候係特別高音噶咯。係我係講台灣，即係講普通話特別高音㗎。國語。大家好，大家好，我是 Tanya。今天我們來做一個韓文咩？ 안녕하세요，저는 你差唔多。咁咪廣東話。Hello，大家好。你唔係㗎，大家好，我係 Tanya。係咯，其實你差唔多喎，你係差唔多，你算係都 in the 但我 range 覺得即係講國語會再高音多少少。嗯，可能睇開嗰啲台劇咧。其實我覺得係咩？我係喺咩 occasion 咯？哦，都會。係啊，即係可能我平時講嘢都係低音啦，但係你一定講日文會 keep。我講日文，我上日文堂嗰陣都唔算好高㗎，即係個 pitch，即係我哋聽下Ruby 講唔使講咁多。何が好き係啊，皆さんは係啊，正經嘅。係啊，皆さんは會社員です。係真。個個我啲皆さんは嚟日本人は日本人です。日本人です。日本字で。佢唔係日本人。私は X さんです。跟住私は Tanya です。你聽。안녕하세요 저는 動咗個 pitch 點解？ EGG です。EGS EGG입니다。你再講一次日文啊！ 안녕하세요 唔係我。こんにちは。再高音咗。你試下低音廣東話啲，開啲超。 Hello，こんにちは。就低音啲啊！但係都係雞。你個 con 呢招啊，con 呢招啊，こんにちは。こんにちは。係啊，こんにちは。私は X です。好似揀嚟嘅，唔係好似揀嚟嘅嘅。你都 E 咗啊！你好夾，好似夾硬到。同埋咧，因為日文要佢講日文嘅時候咧，佢長期都係咁樣噶咯。你寫唔到日文嘅時候，都係啊，你都知出。こんにちは，或者唔係你問我。こんにちは，私は。こんにちは。我唱歌咩嚟㗎？上次乜唱？こんにちは。私は X です。係啊，講講。こんにちは。こんにちは。係咯私は X です。好似自然翻咯個低音，即係冇咁頭先夾硬嚟嘅。你試下高音啦，將但便係啲嘅日文係。做唔到就係高音。こんにちは，私はイクです。こんにちは。私は X です。你係好想笑咯，你係咁樣。日文好似 Ik speaks Japanese like a robot, Like an AI。 like a robot. 卵。卵です。 X です。 Hello, I'm Tanya。 안녕하세요. 저는 你都係好高。我用重你講嘢，你講嘢，你講日文同韓文嘅，你咁樣講嘢咯。 안녕하세요. 저는 你好似好想聲。 EGG。 저는 정말。 저는都係好多重啊。저는 我當作日凝視着我閩南。南話，當你當昨日凝視着我。當我會點樣用呢個字？當呢個字會點樣用咧？ When you're staring at 咧啊！因為咧，如果話我做緊啲咩嘅時候咁樣啦，我D 咧最上面乜乜 D， 咁應該係 D 啊 ，D 應該係當嘅意思。當昨日 D， 但係炸你係昨日咯，炸你，炸你。炸你，好似炸你。炸烈炸咧炸你，炸你。係啊，炸你，日係啊，烈炸烈係啊，昨日炸你，炸烈凝視啊，多 You're 係咩？ staring at 當真係諗唔到當係咩意思？頭先我講係咩 D 咯 D 炸你，但係唔係喎 D 係在喎 ，D 係在嘅意思喎。好難，原來呢個咁難喎。心你呢個難題佢嘅。凝視係咩啊？嗰時話咩 triple sweetness 三蚊條，係啊，triple sweet，但其實應該係想聽下係 triple sweetness 咯，唔自我介紹。應該係唔係30% sweetness 咯，哦係咩 medium rare 嗰啲 friend，係咯，應該係即係如果外國人要聽，但 Medium medium 係50咯所以係，low 啊 medium sugar。 low sugar 係70%，但係
係喎，即係 low medium 再少啲。係啊，即係我啲lower quarter，lower quarter， 你又想食啊？呢個三分甜日文係新椒帕，新椒帕好似佢哋話係30%咯。唔記得 Swiss 三阿媽哦，阿媽但阿媽係形容詞嚟㗎，要變做 noun 咯。哦，阿媽阿咪啊，唔知啊，點解加個嘢加個字咯？阿媽 no 30%，咯係咪？新椒帕30% no 阿媽阿媽姨啊，阿媽阿媽姨啊嘛，係咪啊？唔知啊。新椒帕咯，阿媽姨，有啲完全亂噏中。我知道呢個解釋，但我唔知文係係咩嘅，即係我唔知嗰個組合。係閩南話係，第一個咪唔係喎，等我先。韓文但係可以當大數。唔係，我記得㗎，唔係係類似係咁嘅嘢嘅。大咗噃。閩南話係 D 咯，甜係 D。係沙寬 D 喎，沙寬 D。我哋繼續食啦。好似講咗三分豬咁咯，因為食呢個。因為豬嘅閩南話同甜嘅闽南話一樣。我想食呢個啊，呢個巴士係子蛋糕嚟。呢個係脆脆嘅。豬嘅闽南話同甜嘅閩南話一樣，係咩話都係 D 咯。 ？D 啊 D 又啊 D，即係話你話你係即係 D 方都係 D 咩？ D 啊 D，嗰個係在 at 我知唔同音調嘅。係 D 係啦 ，D 係甜或者豬咯。所以如果我呢下 D 咯，即係話你甜或者話你好似豬，話你好豬，可以同一時啲哦。也係好咯，即係狠嘅意思。呢係你啦，呢下 D 咯，其實我哋生一步啊，即係兩步打橫係咪啊？哦，係咯，兩部打明咗晒咯。唔係佢係咪都係咪咁嘅意思？啊？唔係喎，都一樣嘅喎。係我都係左邊嘅嘛。係啊。喂亂，係唔係純粹見到佢有144P 啫。咦，嗰隻金唔緊要，唔緊要添，係我都144PM。考不係仲有2星期就半歲大啦，恭喜賀喜！你咧？你都就係恭你都一就係年咗1年半啦，就係。幾多歲喎？誒，喂，你喺呢啲人面前講年紀，咪佢睇下嘛，即係佢最近我哋啊嘛。係，我24歲啦， 23歲。我今年23歲，唔係我而家23歲啦已經。冇講你知。咩啊？你今年有冇考慮過感受？我頭先同中同埋老師食飯，哦。我喺度講我計30歲。可唔可以幫學生打氣啊？加油！大家跟我哋！温習嘅時候最好就係快啲！食温習。仲有啲咩啊？加油！係咪？三位都18歲啫，阿姐。喂，唔好講啲真嘢出嚟喎。係啊，我呢個年紀啊，已經係要飲燕窩嘅年紀。前姐1年半啦。係啊，呢個係先媽嘅正喎。要學拉丁啊！拉丁文我好中意拉丁文㗎。 It's giving 骨拉丁文，你識唔識啊？你可唔可以講句嚟？拉丁文可唔可以教下我哋拉丁文？我知拉丁文好正知巴西嘅感謝啊，巴西咁正。巴西文美斯布姑美斯布姑好似鬧緊人。呢個咪 Minion 嗰啲文咯。係咩？你會唔會講呢啲唔係唔係啊，係真係㗎，真嘅美斯布姑啊，美斯布姑？美斯布姑，因為係邊啲身上學翻嚟。佢唔會亂教㗎都，應該唔會啦，係嘛？會啊！拜拜。啱啱講咩啊？啱啱講話咩啊？阿姐嘅日文係咩啊？阿姐嘅日文姐咩？ Luna 係係 Oni Luna 係你講嘅係男人即係男仔講。唔係姐姐 Oni 啊？對日文喎。 Oni 咯，都係我係咯。一個係 U， 一個係 Oni さん咁我呢站咧？一樣啫嘛 ，QQ 咪賺咯，Ruby 賺咯，Ruby 賺咯我呢站，Oni 賺。要睇動漫。Oni 係鬼啊日文
唔記得咗。哦，我呢個鬼，我 bad，我呢我 bad。我成日咧見到呢個 Oni 咧，以為係 auntie 啊。我呢係日我呢文。係啦，點知原來係日文咯，即係個字好似 auntie。有咩分享咧？除咗翻工都要加油，翻工加油，加油加油加油！快啲快啲快啲！開店，加油！加油加油加油！先啲我哋會講，我想 hi 我哋咧閩南話咧，就算講加油啊、噼里啪啦嗰啲，都好似鬧緊人㗎嘛。係咩啊？你努力啦咁樣嘅嘢，一下努力咧，好似鬧緊人。唔係，其實你聽我哋廣東話都有少少似，因為比較滑啊。係啊廣東，話即係加油啊，加油！即係韓文係完全啲加油喎，好似鬧緊人咁啊！係咪因為個音嘅問題？因為尾音啊，係咯，加油！但加油都有個常啊，即係加油，加油喎，加油喎，好似係咪因為哦係啊。哦，蛋嘅閩南話好簡單嘅啫，就係楞楞楞，因為我好似係輪咯，咯，係輪啊，因為佢意思係即係 OK 即係魚卵子嗰個卵，所以係讀楞咯，楞係啦。仲有咩啊？講閩南話會好咩？係啊，會啊，我講到勁閩南話介紹自己啊！我是羅千兒 Cindy，咁我是陳咧，之強，呢是阿楞啊，好笑喎。是阿楞，好叻好叻好叻，點點解唔嘅？係黃色個黃。哦就五，如果係黃三白黃就係拱，所以咧喺福建話嚟講，即係閩南話嚟講咧，黃色同埋三白黃個黃係完全唔同咯，即係都唔會 WONG 咯，就分到咯，五定係拱，你就係等機蛋剪等機剪蛋機剪，等機剪，我係點樣成句？我是等機剪我是蛋機剪剪，剪，我是蛋機剪。好快考你，你係我是我是 Cindy 嘅 language 教學，誒參與真點啊？點？點啊？應該係咁啩？我都唔知，我唔知個泳字係咪讀點咯？點啊？點啊？開車我已經唔記得咗。點嗰啲我係咩話？嘅我係蛋機蛋機剪蛋機剪，我想講咧，切雞件咯。我想講我本身咧個名咧一開頭即係我出世嘅時候唔係叫吳善儀嘅，咁但係個名我嘅即係一出世個名咧係叫用閩南話講咧係戰耳咯，戰意有戰爭啊！因為戰耳勁似正義咯，即係勁似正即係勁似正香即係唔係哆啦 A 夢入邊嗰隻戰耳，正係喎香名幾好聽就。係，我覺得用閩南話講戰耳係好聽過佢嘅廣東話版啦，但係咧廣東話就善兒好聽啲咯，千兒就唔好聽咯。千兒啊！千兒就唔好，完全千呢個字好奇怪，千兒即係好似講緊國語咁樣。但係好多嗰啲普通話，譬如會聲咯，係千， X，我係千，我係 Q，我千 Q，所以都唔係先咯。所以如果可能台灣人見到我個名，建議啊！唔建議，唔建議啊，唔建議，唔建議啊。情意會意。即係我哋有三個名㗎。建議咧，我咩？佢係設計，佢唔建議。你咩唔記得咗啊！五年啊！我唔記得啦。五年啊，咩啊？五年啊，五年。剪一年啊，設計員啊！蛋啊，我燉雞同你燉雞，咪知燉雞錢，你燉雞錢，唔見
唔建議，我想唔建議咧係，如果係閩南話就係唔建議，所以都似嘅。建議唔建議，唔建議。我唔建議，我唔建議。我又唔記得咗啦，算啦，唔記得咗。我唔應啊，哦咩啊？唔應點啊？應唔係唔啊，啊。種愛的物語，哦係應成日分我係臉喂黐線臉啊臉一張張嘅臉，哦唔係臉啊！係啊，我記得啦，我記得，我加手勢我記得啦。係啊，臉型啊，你諗型啊，ing 個型係啦，所以就好笑下。啊，你浸雞件啊？燉啊燉雞件燉雞啊，剪我係燉雞剪啊剪。後面有啲學 language 嘅定係錢啊？前提剪剪啊剪啊剪啊！成日啦，幫你改咗個新嘅名。夾一隻半啊！夾包啊！你而家係呢個係包嚟㗎，呢個蛋糕側半啊！夾半啊！唔知係咪啊？係啊，唔熟嘅，但我記得好似夾咯夾半咯。夾半側半啊！呢個係咁 cute 嘅，夾半咯，夾半一隻半。夾如果韓文係咩咧？開飯係啊！冇件事咩㗎？夾半咯咁咯。呢個係蛋糕，呢個叫蛋糕，巴斯克蛋糕。呢個 cake 蛋糕日文啊？蛋糕唔記得咗。蛋糕啱啱嗰個日文咯。蛋糕係啊 cake 咯 ，cake 定 cake。韓文誒，有寫㗎，其實係嘛？佢冇寫喎。呢個唔係日係即係日文。好，誒好嘈我哋。 Next this Next 燉雞件，燉雞件好笑，其實燉雞件真係幾好笑。其實可能得我哋笑咯，冇人笑咯。係啊，走晒啲人嘢。唔好意思。有啲悶係咪？ OK，好啦，我哋開個新 topic 啦。哇！呢個應該勁好食喎，我期待咗好耐呢個。不如叮埋個。呢好啊。個點樣食啊？我唔好意思，join 翻大家先。首先我哋就係掛住自己笑，可能佢哋覺得唔好笑。我哋冇唔係啊，玩。佢哋好似覺得好笑喎，Singlish 啊。揀一嗰啲。 Life is a cake。遊戲。咩？下次試下 Singlish 係咪即係 Life is a cake？ Life is cake。 Life is a 인생이 케이크예요. 체지제는 인생이 케이크처럼. 荷蘭文。啲 grammar 咯，大家。I don't wanna go。哇！攤住打蛋嘅英文同閩南話點講？攤呢拍楞，攤嘅拍令，攤呢拍楞，點拍令係咩啊？打蛋咯，哦係拍係打喎。拍係打。應該點啊？但係咧，如果咧我哋發蛋咧，即係即係我哋平時煮嘢食會發蛋呢個發蛋咧係叫做刮龜楞刮楞咯，刮拎啊！刮楞刮令。所以攤呢刮楞都得啦，刮楞攤呢刮我哋唔識嘢講。我完全唔知大家講啲咩，但係攤住打蛋啊！係啊，攤住打攤嘅刮令。攤呢刮楞發蛋。攤英文係即係好長喎，個英文。攤依家 hit 咯，佢但係我要攤住嘅。你lie down fight lying down fight egg 有啲長唔好聽。拉 hit egg life is a egg。我呢個。狂嫩啊！老師會唔會加入攤住嚟打蛋？唔好搞我啦，佢打機嘢唔好搞我。攤住打單先。唔係打機嘢咩？你哋嗰啲嘢加係打即係如果你加入嘅話，佢只要有任何打嘅元素啊。元素啊。有啲咩打嘅元素有？即係打交打啊！波咯。我原來係關事嘅，原來解咗話啦喺度。I first time know。
仲有啲咩？仲有啲咩可以做啊？我哋未諗到呢個，可能可以加入咩喎？我哋未諗到呢個 topic 下可以有啲咩做？大家提議一下。如果加埋嚟先嚟嘅話 cracking egg while laying cracking egg crack my life is EGG life is a whole key 有啲咩打嘅元素啊？你咪打佢攤住一陣先。打個拳咯，唔好搞喎！要打拳可唔可以有啲冇咁？有冇啲打得嚟唔好咁體力勞動？OK，打字，我知。我哋打影評啊，第一我哋一齊睇書，咪睇書 OK。唔係，我知啊。第一屆攤打住嚟打，麻雀喎。我知第一屆攤住嚟打先打字大賽，但我好渣喎。我好勁㗎。打麻雀，講錯㗎，sorry，拜拜。打牌，打邊度？打邊度？哦，打邊度可以叫晒全世界一齊？但係喎打麻雀冇得兩個人喎，打麻雀可以喎。打麻雀打邊度？打唔好打拳。打咩啊？打麻雀打邊度咯？打字，唔好打字啊！打字好喎，打字機啊，打字機。打拍子。誒，小人打拍子幾好喎？喂，咩意思啊？點樣打拍子啊？我係大人喎。打拍子幾好喎，可以玩嗰打拍子 game，拍子 game 咯。喂，唔係我有玩，我有睇嗰個喺度篤嗰個。咩㗎？攞糖嗰個啊嘛，唔係啊，你攞啲糖出嚟，我哋玩，你知唔知我毒藥 game 啊嘛，我知啊。我哋玩嗰個啊，哦你知唔知啊，poison candy 嗰個。係啊，大家 candy 我覺得好好玩。你攞啲 clip 出嚟，攞啲咁慘。影唔到啊！但係而家台面影唔到。係咯，可以，我可以。你遲啲再拍啦。冇啦，遲啲拍啦，唔好喺 live 度玩啦。而家收集意見之後再拍。打電話喎，諗住話係打電話幾好喎，咁打電話我同你傾偈，即係 prank 打入嚟啊！可以 prank 下其他成員咯。佢哋而家唔喺度，佢哋應該唔知啊。我哋可以 prank 下佢哋。我哋而家唔好打俾佢哋。我哋遲啲先啦。你唔好咁 P 得唔得？佢真係好 P，佢真係 P 到咁都即刻做啊！唔係諗即刻做嘅問題啊，係啲嘢要 planning，you know。 Planning Things have to be planned。哇！已經唱歌。佢收到你唱歌喎。唔係啊，Tanya 啊，Tanya 啊，所以我哋頭先話咩啊？打邊爐啦，打打你咯，打電話，打電打你頭髮。喂，打字，唔係啊，唔係啊，打拍子，打牌，打拍子。唔係仲有一個仲有一個打拍子打機麻雀，打麻雀咯，打麻雀。打拍子 game 咯，打拍子 game 我可以接受。唔係大家有冇玩過嗰個遊戲咧？係咯，今日食咗好多嘢啊！倒晒啲糖出嚟啦，跟住唔好再講啦，我先至講完咯。明知拍你講開心 game 啫嘛，唔係啊，咪就係講你嗰個弱嗰個 game 咯。好啦，遲啲拍啦，我哋。咁波啊，又拍，乜都拍。我諗住而其家實想唔想睇嘅，大家其實唔想睇，冇人想其。實唔想睇可以聽 call。打卡，我打卡，打扮、打理頭髮、打招呼、打邊爐、打招呼幾好喎。唔係，其實我覺得大家今日講完之後咧揾啲代表可以幫我哋 mark 低啦，然之後再話俾我哋知啦。咁我哋遲啲就可以排啦。打招呼真係幾好講真。咯，佢交俾大家。唔係啊，打招呼真係幾好喎。啊嘛，打招呼真係幾好喎，可以諗個 game 係打招呼。我都可以隨街打招呼咯。打招呼打招呼喎。啊，即係 hi 咁。今日我想問你，卜咁啊？咪咯。你走先，唔係你走先。都得。咁可以係先打蛋就得啦，打蛋先咁樣。打工即係唔攤啊！係咪你唔想咁啊？打好奇怪，喎，打工咯，打工咯打工，打機，喎，打醬油。喂啊！打 C 到大聲，唔使鬥噶啦我。嗰個唔係打色，嗰個打啊。打識有聲嘅咩？打色又會㗎，咁樣咯，會㗎。我都會嘅。
你會咁啊？我會㗎，我好少打色㗎啦，但我打色就打勁大聲。會咁大聲讀冇啊？乜嘢啊？你做乜嘢啊？唔係硬嘅，係硬臉啊！咩臉？咩剪啊？我係剪你係剪啊？跟住 anyway 神雞更加熱啦！打乞嗤，打乞嗤大賽，打電話打排幾球，打乞嗤大賽，打乞嗤，乞嗤，打喊路，打歌。已經開冷氣咯喎，出汗就開始。可能因為有啲多太開心啦。係啊，我同你哋一齊太開心啦。係好攰啊！打數，打數啊！咁交俾佢兩個啦。攤住嚟打數得啦。咁我就攤咗你度打咯。唔係啊，你就冇蛋啊，攤住嚟打數啊，所以係你自己做晒。你自己打數。係喎，因為我哋轉，咁我咪轉晒，咪得翻我多啲嘢。因為攤住打蛋之後嚟啫嘛，而家攤住打黐打麻雀打劍。唔係啊，咁冇話加個，即係冇話講即咁講，即咁。唔係你咪話攤住打蛋呢一個 series 有個打嘅 element 就得啊嘛。呢個係我哋咁你唔會改水㗎。蛋係咪冇咗？咁係我哋你打邊個有冇咗蛋啊？都係攤住打蛋，一係邊個冇？阿爸爸咁係咯，所以攤住打蛋，一係打麻雀咁樣咯。攤住打蛋，一係打招呼。哦係喎，打 mail 喎。係我咪一早講咧，打 mail 咯。我就會講打拳咯。我頭先係咪我食呢個㗎？點解好似冇乜 feel 自己食咗呢個嘅？你哋食得太多。呢個好食。我哋仲未食過 MVP。我唔想食啦已經。係。不如我哋唔好叮啦，由得佢咯。打唔叮好食過啲。但呢個好似好勁喎。定我做聽日早餐。留翻去聽日早餐啦。留翻去聽日早餐咯，我飽啦，我食死嘅。我食呢個巴斯蛋糕。唔好意思，咁好似有啲悶啊！打爆風球啊！係喎，打家攪晒。打風啦，要記得要記得收衫啦，同埋要記得鎖好屋企嘅門窗啦，同埋記得要做好防風措施。係啦，同埋記得要帶遮出街，如果要出街。或者哇！冇出街，係打風就冇出街啦。同埋買定嘢食啦，買定需要嘅用品啦。可以買呢個幾好食。你做廣告嚟啊？係咯，但係呢個真係幾好食。我都可以做到 energy 嘅，即係甜品呢啲嘢係可以喺屋企聽下我哋 live talk 嘅歌啦，冇錯啦，睇下我哋 MV 啦，又可以聽下。重播翻呢個台灣之旅，我哋都重播咗。其實我哋我有一次我哋八個人咧咧喺 studio 嗰度咧睇多咗一次台灣之旅。打顏色咩蛋食？一咩啊？咩啊？佢有個打顏色個 game。咩啊？咩嚟㗎？我要即刻講2、3、4。咩撞機啊？咩嚟㗎？玩過。 1、2、3、4喎。一打顏色咩？一3。仲有打顏色咪就係呢個 game 咯。仲有輸咗。永遠最尾嗰度輸嘅。係啊，最尾2。好啦，唔玩啦。好無聊。好無聊，我得3個人勁無聊咯。1、2，完咗啦。你點解係咪冇電啊？我條。我哋傾多陣電咯。係啊，冇電啊！你個電話。哦。唔係啊，filter 啊，個 filter 咁樣下右轉啊嘛。我哋傾多5分鐘。係。個半係日文，啱啱我教緊時間。我時間係小時。個半鐘就係乜嘢話？係真係好似啊個半。5 minutes。個半鐘。諗唔到韓文。國語。1、2、3、4、5分鐘。5時間。5時間？ 5時間？唔係5時間。minutes。半係分咯。半係日文半喎，日文。唔係，但係都係半啊。即係會接你話你半啊。會接半，或者半啊。會接半。
good 啊，好似 good 完啊完啊， good 7分 good good。佢話太快咯喎啲人又話，我睇即係5分鐘又太快。個招咁啊，個睇下我哋陣招間傾成點啦。個招呢個咩11點啊？招一 P 字個招係咪啊？好似又唔記得咗，對唔住 Noel，我冇温書。打扮，我打扮喎，打扮幾好。邊個 feel 到係打扮？日日都要打扮，但係即係條片點樣令到佢件事？我知係要 wardrobe 啲咯，即係新聞嘢。揀一個 top，跟住去做一樣嘢咯。擔住打先打扮咁樣，好似咧，好似你。打做咩打？你做咩打佢？你做咩打佢？唔係啊，好似嗰啲咧，你見到細個 Love and Mary 嗰啲 game 啊。佢頭先係咁喎，攤住打扮，好想 join 喎。你講錯啦，頭先攤住打先。係啊，打扮，跟住先打扮。打扮。哦，打扮。咁我哋要加，如果我哋其餘嗰啲成績係點啊？你哋平時唔係咁樣咧？你平時咪攞住個 pick 個步拍咁樣啦。我哋會拍手咯。所以我可以。我哋可唔可以用一句可以咁樣 phrase 包含8句？可以咁樣，聽住先，攤住打先，打扮。next，攤住打先，有我哋3個啦。攤住打先 Yo， 攤住打先， Yo， 攤住打先，跟住逐個加。做咗㗎。蝦點加？近噶。旗。攤住打蛋，唔係 Yo 攤住打蛋先，咔咔咔。OK，哦係喎，哈哈，Yo 唔係，哈哈 Yo 攤住打蛋先，咔咔。唔係我知啊，美麗嘅一日嚇，美麗嘅一日，美麗嘅一日嚇，Yo 好長啊，美麗嘅一日，Yo 啊，美麗嘅一日，妹咧，哈哈，條啦。哈哈，每一日都咁靚，哦，靚係咩啊咁？靚喎。美麗嘅話，哈哈，唔係哈哈，唔係每一日都咁美麗唔。係，Yo 每一日都咁美麗，哈哈，睇下先，咔咔。可以做呢條啊 sorry，我哋兩個一齊嘅，好咩 U 先係嘛 U 咧？Yo 係啊。每日都咁美麗，Yo 每日都咁美麗，哈哈，攤住打蛋先，咔咔，OK， 3、2、1，Yo 每日都咁美麗，哈哈，攤住打蛋先，咔咔，冇 U 啊後面。我想知點解我哋團名入邊有3個人都係嗰啲感嘆詞。Yo 哈哈，咔咔。咁啱可以啦。唔係，你可以揀 Yanny 係 Yan 翻，即係唔或者唔係，或者係 Elka 係奇翻咯，即係紫棋個棋。即係啲人叫其實，咁有啲人就叫其實。係啊 U 每一日都咁美麗，哈哈攤住唔係阿文係我哋嗰個。Yo 每一日咁美麗，攤住打蛋，哈哈攤住。係啊，咁我哋望住嗰句，好攰啊！得㗎啦，記得㗎啦。講唔到。好。OK，望住中間。3、2、1。Yo 每日都咁美麗，哈哈攤住打蛋先，咔咔。好長嘅節目名用咗3，淨係講個節目名壓咗5秒咯，好攰啊！呢個節目一定好悶啊，頭5秒都仲講緊嘢，即係講緊嘢。你諗我每次 Q 一次都要，Yo 巴拉嗰啲巴拉巴拉巴拉咔咔。人哋就碌走咗啦已經。係啊，你已經碌走咗。Yo 滿蛋速去。咦51分啦喎，會師。Yo，喂，我哋唔係有結尾啊，有咁多結尾。啊，好攰啊！我哋 Good night。Yo 係咁先。好啦，係咪大家都攰啦？我好攰啊，晚安大家。大家仲有冇最後一句嘢話俾我哋知？
我哋今日嘅總結就係哇好多嘢發生咗。今日總結係真係食。總結就係呢個真係好食啊！係，終於真係食甜嘢，真係未食到個 MVP 嗰個。我哋呢個，我哋今日會其實帶再同咧，呢呢個好癲啊！即係咧，我頭先嚟之前咧，係同我中學同埋即係中學老師同埋同學食飯啦，跟住我哋已經食咗個好好食嘅 tiramisu 啊！點解翻到嚟仲咁多甜嘅嘢要食？好死！好重啊！你唔好咁真實得唔得晚啊？你哋 Good night，晚安。 Good night。仲有啲咩講？係。